鬼口水。我係喺網上睇嘅，覺得有可能成功，所以我先至嚟拍，但係我唔知係咪真定假嘅，所以我哋嚟試下啦。我哋需要嘅材料係有洗手液、一個容器，跟住洗潔精，同埋一個攪嘅嘢，可以攞嚟攪嘅嘢，但係我冇攞嚟攪嘅嘢，所以我用手指攪。跟住咧，我哋首先要加入一啲洗手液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再加入一啲洗潔精。因為咧，我驚你哋睇唔清，所以我用嗰隻透明嘅杯。兩個要一樣份量，差唔多。OK，咁我哋開始攪。攪嗰陣時要比較有耐心，如果我唔得。係咪攪1個鐘啊？唔使咁耐嘅。不過要比較有耐心。稀咗嘅話咧，就加洗手液；熱咗嘅話就加洗潔精。好似有啲氣。我講反咗，唔好意思啊！我稀咗嘅話就加洗潔精，熱咗嘅話就加洗手液，所以我而家稀咗要加洗潔精。之後咧，我會暫停，等下就繼續睇下成唔成功。我哋攪。攪完之後咧，我哋擺